大家好，我係 Lydia。幫朋友慶祝生日唔使選擇困難症啦，因為我生日嘅時候幫大家響珠海同埋深圳試咗2間高質嘅餐廳。西餐嗰間餐廳佈置浮誇到好似拍 MV 咁啊，但係食物都一樣有實力有質素㗎。而中餐嗰間更加直接用味道去征服你啊，好食到唔停口啊！包埋生日佈置，2間都係人均200蚊咋。第一間介紹嘅係珠海城市陽台頂樓嘅麗莎花園，英式宮廷風 Tiffany Blue 主調加滿牆嘅花海，浮誇得嚟真係幾靚喎。室外嘅花園仲不斷吹泡泡，成個畫面好似夢幻嘅童話世界啊！到處都係花花草草同埋打卡位，影相都影到唔停啊！天氣涼爽，坐喺呢一度咁 chill 嘅環境，望住個海，真係唔想走噶。今日好熱，我哋梗係坐室內啦。生日佈置咁靚，梗係盡情打返幾張卡先啦。估唔到食物都有驚喜，麗莎花園沙律新鮮好食，忌廉松露蘑菇湯，裏邊有好多蘑菇，好 creamy， 好嫩滑。流心蛋 carbonara， 蛋香濃郁，而醬汁調味都做得好好，但可惜個意粉呢就唔夠 al dente。呢份牛板腱非常有驚喜，腍得嚟又有牛肉味，人均唔使200蚊，呢一餐真係真心推介。第2間就係深圳嘅深業上城燕圍悅享餐廳，裝修佈置得好典雅，好大氣。消費1800蚊就可以選擇包房啦。生日嘅佈置相對簡單，但係都好靚，好有驚喜㗎。服務員會幫我哋點上生日嘅大蠟燭，仲會有一幅壽星女名嘅畫添啊！而台上面全部都真係真嘅鮮花。而食嘢之前，梗係開心影張靚相先啦。開胃前菜就有話梅聖女果同埋招牌嘅拌菜盞，呢一個精緻又非常好味啊！跟住每位就有蟹粉山藥粉皮燴花膠，湯好鮮甜，而裏邊嘅花膠份量都好足㗎，仲贈送咗生日長壽麵添，但係太飽我冇食到啦。套餐我哋揀咗聖子王家燒台州豆麵，同埋黑松露糯米炒九節蝦。九節蝦超級多，又爽又彈又好食，而真係有好多黑松露喺裏邊，好香好鮮㗎。呢一個老菜譜糖焗大黃魚真係不得了，香氣撲鼻，又鮮又嫩。最後加上上湯時菜，生日點少得吹蠟燭食蛋糕呢？最後加上雲朵梳芙梨，完美作結。呢個3人餐足夠4人去食，所以人均都係200蚊。2間餐廳，你又會揀邊間呢？